唔該，唔該，唔該。舊年咧我就拍咗一套朱蓮雲情咧，就同佳燕姐咧就坐直升機咧，就上去黃大仙個頂嗰度咧就求籤，咁啊求咗啲下下籤。咁啊當時咧就即係扁曬嘴啦，咁你點算啊？嚟緊嗰年即係就算你book乜嘢都唔敢講，好似舊年香港嘅情況咁。咁啊今年咧，所以嚟到呢套戲咧，我又同陳志耀咧就坐直升機又上翻黃大仙嗰度。 去求籤，今年係震騰騰嘅。點解舊年下下籤，今年佢咪又俾支唔好籤咧？咁好僥倖，我哋求一支籤50籤，中籤。點解要坐直升機？點解要坐直升機咧？因為我哋相信直升機近黃大仙多啲。佢個卦原來叫做五子衰，即係五元啊，即係元就係誒，即係誒誒景三四嗰個口字又做個背字嗰個元啊。 口字做個嗰五元，又叫五子衰啊！即係好似女婿嘅細字冇咗個女字邊個衰。五元就係一個大家以前睇古代故事都知道，即係話越王勾踐，咪叫咗嗰個西施入去，咁咪有個將軍出嚟話佢妖言惑眾咧，嗰個白髮老翁嗰個將軍就係五子衰。咁啊講起後生嘅時間咧。 就逃亡啊！逃亡咧，於是過到個江就叫做五元出關，咁就係話香港嘅運咧係會離開，即係出咗關啦，會離開咗一個係唔好運，然後將會係登上一個係好嘅方向咁樣嘅。咁所以嗰支卦叫中中卦，係代表香港喺2020年咧係好過2019年嘅，係整體經濟環境各方面嘅。移民唔使移民。 佢話香港冇事，表面上就係動盪不安，仲係未搞掂，但係其實咧唔係咁差喎，即係話香港嘅經濟各方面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差。